嗯？咁尋日點翻嚟㗎？我哋再敬渣男綠茶，白頭到老，永結同心，唔好再危害人間。Cheers！ 你小飲啲啦。啊！做乜嘢喎？我開心啊嘛！我恭喜你啊！你終於轉移成功，你終於對渣男綠茶喺埋一齊。飲嘅，你都係飲啦你。各位，我哋要再敬佢哋一杯，飲啊！Senna 送我翻嚟嘅。你哋尋晚點啊？我住到而家啊，好彩有 Senna 送我翻屋企啫。咩啊 ？Senna 喺 Harry Bell Bar 飲咗一杯，就同我一齊走咗啦。我冇送到你啊！我尋晚要湊仔，我就淨係幫 Ryan 扶你上的士咋。Ryan， 我要繼續飲，去嗰度飲，嗰度。唔飲啦，翻到你屋企啦，呢邊啊。我唔翻屋企啊，我唔翻。我哋翻到去慢慢再飲，好唔好？翻咗入去先，係啦，小心小心。你買幾多啊？我幫你開。唔得啊，媽媽，唔可以講俾人知個，我自己嚟。得，哎，小心小心，得，小心小心。自己開門啊！晨早流流喺度撳鐘，自己冇手開嘅咩？早晨。Haley 啊，我買咗粥俾你做早餐啊。你唔記得我尋晚對你做咗啲咩咩？記得。Haley 啊，我知道你琴晚飲醉啫，所以我特登上嚟係想同你講冇嘢㗎。Haley， 咁你上次飲醉酒嘅時候，你都錫咗我啦。今次未當打我 ，Super！Ryan 咧就初步應承咗噶啦，仲準備咗啲甜品俾我哋，指明話要俾希蓮你啊！哇 ，Ryan 對你咁好嘅？黐線㗎，咩對我好啊？唔對你好咪唔對你好咯，使唔使鬧人黐線啫？咁大反應做咩喎？你今日嗌 green tea latte 咩？哇！點解會嗌咗呢杯嘢㗎？你嗌錯定佢俾錯你啊？咁你係棘嘅，你飲咗2啖唔知自己飲錯。我知我錯得好離譜添啊！咩事啊你？你過嚟啊！我咧好似中意咗我好姊妹條仔啊，真係好似 Sherman 咁，我做咗小三啊！好似啫，冇做咗啊！其實都唔係好似，我係肯定啊！喂，咪住先，你個好姊妹我識唔識㗎？你唔好問咁多先，我淨係想你幫我諗辦法。你覺得咧，我應該退出好啊，定係繼續好啊？
係如果退出咧，我又唔係好捨得喎。好煩。哇，感情嘅嘢其實真係好鬼難講噶喎。我冇拍過拖嘅，我俾唔到啲咩意見你喎。你冇拍過拖？你玩我啊？我講堅㗎，我真係 A0嚟㗎。唉，咁你知啦，咁我屋企3代開醫館㗎嘛，咁我阿爺我老豆，所以我係仔繼承衣缽，咁當我仔咁樣養咯。即係點啊？其實18歲前咧，我都係一個男仔頭嚟嘅，咁個個都當我 TB 唔會有仔溝我㗎。但係後尾我頂佢哋唔順，咪離家出走咯。唉，你咧？我本身係諗住你經驗多先同你講嘅啫，點知你一啲用都冇。感情嘢我諗嗱，我哋 group 得一個成功例子嘅啫，你問下人妻 Emily 咯。我警告你啊，你千祈唔好將呢單嘢同其他人講啊，如果唔係你死得。嗱，咁你預咗我俾唔到啲咩攻略你㗎啦，做下你樹窿，聽下你信都得嘅。多謝你啊，Wing。可以去嗰邊換衫。好 ，thank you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問下洗手間喺邊啊？哦，洗手間呢條路沿住行去入邊就係㗎啦。即係邊度啊？唔緊要，我帶你去啊。哦，阿 Ling 啊，過嚟睇住啊。哦，好。嗰邊攞衫得啦，下一位。學生係啊，請問嚟到呢度參加會長嘅競選，你有冇信心啊？當然有信心啦！我當選之後咧，會運用我自己嘅影響力，創造更多嘅營商環境，務求做到人人有公開，咁就大家都開心啦。我都好支持我先生㗎，我好有信心，佢一定會當選。多謝老婆。嚟影張相啊！好，誒 Betty 一齊嚟。呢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冇客氣。方怡失咗蹤好多年㗎咯喎，你想我揾佢做健樂行嘅活動大使？佢之前有 cancer， 最近用抗癌勇士嘅姿態復出。OK 啊，符合大會主題。實情係佢係我大嫂最憎嘅女人，因為佢同我大哥。哦，get it。方怡喺現場，我試下帶走佢啊！方怡嚟咗現場啦，我哋快啲揾到佢，冇俾記者見到佢。快啲，好，嗰邊啦。方怡小姐，咩事啊？麻煩你跟我離開啊！我參加者。方怡，係方怡啊！方小姐，方小姐，點解你會喺現場出現嘅？聽講你係曉明集團葉啟榮先生嘅前女友喎。最近網上流傳話你哋有床照流咗出嚟，你有咩回應咁啊？點解會有呢啲床照嘅？咁樣做係咪想影響葉生喺曉明嘅地位啊？係咪專登放出嚟㗎，方小姐？唔好意思，其實我都係參加健樂行嘅。好，方小姐，方小姐，唔好回應啊！請問你哋咩關係啊？帶個女人走，係。健樂行籌款活動正式開始，可以行噶啦，行得噶啦，大家可以行噶啦，嚟啦！唔好意思啊。
你怪我咁做？我明你點解要咁做，不過我驚你有啲過咗嘢。你一直都有芳兒呢張咁好嘅牌，但係你冇好好利用，係你唔夠狠。你大哥一直都想踩住你，想阻你，我唔可以再俾佢咁做。我要話俾佢知，我同你都唔好嘢。你唔係太了解我大哥，佢係個報復心好強嘅人。你咁樣整佢，分分鐘10倍奉還。我只係唔想影響咗身邊一啲無辜嘅人嘅。做得大事唔理得咁多嘅。